係，大家好啊，我 Alan 啊。咁今日咧呢條影片最主要係講選完股之後點樣去即係畫一啲支持阻力位啦。我而家係呢個 watchlist 啦，就係4月24號星期五收咗市之後，靠選股器去篩選一啲成交額超過20億，而且振幅超過5%嘅股票出嚟嘅，擺頭嗰啲就有啲加分位啦。咁啊，呢一個 watch 咧就 for 星期一去玩嘅，係啦。咁啊，但係咧星期一開始之前，我哋要做功課嘅喎，唔係就咁加入去就 OK 嘅咯。咁首先就係我哋要畫支持阻力位啦。點樣畫咧？首先第一開個圖出嚟，每一隻係啦都要畫。咁啊，舉個例啦，有隻叫 TXN 嘅股票啦。咁我之前亦都未畫過啦，亦都未玩過啦，所以我可以當係一個全新股票去同大家分享點樣畫。首先第一步，我哋要熄咗嗰個延長交易時段，因為呢啲盤前盤後呢啲交易呢啲誒唔作準嘅，即係支持阻力位，一定係開市成交量大嗰陣時，嗰啲支持阻力位先係作準嘅。我減翻常規時間啦。咁支持阻力位佢點畫咧？首先咧，第一步。喺每一日嗰個高位，我哋畫一條啦。咁呢度有啲陰燭嘅，咁正常呢個位都有條支持阻力位噶嘛。但係我哋就唔畫啦，因為呢條支持阻力位將會穿過最近期。咩叫最近期咧？即係由而家呢一刻拉到去左邊，或者最右邊拉到去左邊。如果你畫條線咁啊穿過咗，咁啊唔理想嘅。咁呢條線就唔好畫啦。咁呢度啦，呢度有個底，呢度有個底。咦？呢個又疑似係一個頂。咁呢條線咧就 valid 嘅，因為左邊呢度咧都係一個頂，呢度一個底，咁呢條線咧就幾好啦。咁我哋就會有個快捷鍵嘅 alternate H 啦。OK，咁啊又畫一條啦。咁去到呢一度啦，咦？呢個底有支針喎，呢度又有支針喎，咁啱兩點係連成一線嘅喎，咁我哋又畫一條啦，係啦。OK，咁啊就係咁啦。咁至於開市呢一度咧，就係呢個位開市啦。咁我哋都可以畫一條嘅，因為太遠都冇一個支持阻力位，係啦。咁通常我哋咧畫支持阻力位咧，畫到去邊咧？即係唔係無限咁畫噶嘛？即係我哋會畫到去我哋預計星期一個股價會去到嘅位置啊。即係咁，我當然呢度可以畫多一條啦，但係都好大機會唔會穿得過呢個頂。OK，咁我哋就拉大啲啦。誒點樣畫咧？咁呢個係一個頂，有啲針啦。呢度係一個頂。咁我哋即係有時就有少少係主觀性嘅，畫支持阻力位，咁係冇問題嘅，係啦。咁點樣先至係即係冇一個絕對嘅準則嘅？但係我哋大概即係你可以畫喺依度，亦都可以畫喺依度，係啦。但係我個人經驗就畫喺依度，因為多啲即係多啲點掂到啦。如果你話喺呢度咧就238，呢度就237啦。咁冇乜所謂嘅，有時即係好主觀嘅呢樣嘢，係啦。咁呢度個底啦，又畫一條啦。大致上，因為支持咗有時唔一定係一條線，係一個區間嚟嘅。咁啊大概知啊 OK。咁呢度我會選擇畫喺大概234.8度啦。或者高少少啦，因為呢邊235啦，因為235係一個整數位咧，有時我哋會話啲支持阻力位係一個整數位嘅，係啊，我當係235先啦。咁啊，因為呢一度咧雖然有支針啦，但係咁之後都兩支大針都彈翻落嚟嘅，咁一個掂到最多點嘅一條線就會係 perfect 啦。咁我目測就係235，因為亦都係一個整數位咁啊，OK。咁我哋又一路畫落去啦，可以做下練習啦，一路畫落去啦。咁
呢一個位咧可以拉到有個區間啦，拉到條線啦。咁我哋又畫啦，因為佢大家記住近期唔可以穿過啊，即係由右邊數去左邊，第一個掂到就係掂到，唔係穿過啊。呢度都係第一個係掂到，唔係穿過啊。呢度第一個掂到，唔係穿過啊。係啦，咁啊呢一度咧都畫啦，因為呢一度係有支針啊嘛，針我都當係掂到嘅。係啦，咁啊呢度又有支針啦，呢度就穿過，但係不過唔緊要嘅，因為呢個係之前發生，再之前發生嘅事。我哋最近期個價錢掂到嘅位咧，第一個就係呢度，所以冇問題嘅，掂到冇問題就唔好穿過啦。由右邊數去左邊，咁啊呢度又畫啦，因為有支針有個頂，呢度有個底啊，係咯。咁呢度又可以畫啦，因為呢一日係個頂啦，亦都係即係呢支陰燭嘅底部，亦都係第二支陽燭嘅底部咯，咁樣畫啦。大致上就係咁咯，畫支持阻力位。咁我哋可以睇翻啲例子，就係我已經係畫好咗嗰啲噶啦。咁首先 Nvidia 啦，嗱呢一個係一個5分鐘圖啊，大家用5分鐘圖去畫，係啦。咁 Nvidia 我已經畫好咗噶啦。嗱，首先咧第一樣嘢咧，佢嗱呢條阻支持位點解支持位咧？因為佢喺呢度開始突破啊嘛。咁我都當嗰個突破個底係一個支持位啦，亦都之前呢有個頂啦，呢有個頂啦，咁樣咯。點解我唔畫呢度咧？因為呢個唔畫啦，因為呢度穿過咗最近期嗰啲軸就唔畫嘅，係啦。咁啊，由於呢個係一個回放嘅一個，咁我哋要 quit 咗個回放啦。咁當日嗰個成個走勢就係咁樣嘅。咁我哋喺個頂度畫一畫條線。有時咧，如果佢喺呢度佢掂唔到頂，你拉翻低條線，就唔需要 cancel 再畫嘅，係啦。咁呢一度亦都係啦，微調咯，因為本身喺呢條舊線嚟嘅，咁我拉翻低少少，因為支針掂到啦，亦都對翻之前嗰一日嗰啲底部咯，叫做係咯。咁呢個穿過就唔緊要，因為佢近期冇穿過就 OK 噶啦，係咯。咁呢一度就係一個區間啦，呢個係一個底啦。咁其實呢一個都可以 cancel 嘅，因為太多太密就唔好嘅，有時係啦，眼花繚亂嘅。亦都冇乜參考意義嘅。如果你呢度又話，即係每個平均區間都話，咁你支持阻力位就冇意義㗎啦。一定係參考近期嗰啲係為主嘅。OK，咁呢一度我哋加翻條線啦，因為佢係呢度掂到嘛，近期呢度又有支針掂到嘛，就底部咯。啊，你永遠啲支持阻力位 day trade 係打橫啊，係咯。咁啊，大致上即係每日啦，即係就加減兩條就 OK 㗎啦。所以其實如果你快手咧、熟手咧，你已經畫好咗㗎。之前譬如 AMD 為例。咁呢啲畫啦，畫啦，畫咗啦，即係要加減嘅嘢就唔會好多咯，應該1分鐘一個搞掂㗎啦。Intel 我就都畫咗㗎啦，係咯，咁我都係加上去㗎啦，因為嗰日創新高呢四條線係新畫㗎啦。咁啊頂啦、底啦，掂到1點、2點、3點啦，1點、2點啦，係啦，就係咁。咁你會見到呢邊呢啲好密集式嘅，係啦。咁我哋有時我都會唔記得 delete 嘅，咁大家即係又唔需要刻意去 delete 嘅，即係因為佢個價都好難落翻嚟㗎嘛，所以你都即係做慣咗咧就執生啦，唔使話下下要做到100分，因為我哋嘅目的係要贏錢啊嘛，唔係要即係話即係藝術啊嘛，唔係要靚，要贏錢，咁我哋做到啲基本嘅嘢，做好佢就 OK 㗎啦。SNDK 啦，係咯，咁呢一條線點解會喺度咧？因為通常收市嗰個位咧係一個好強嘅位，但係你又見到佢穿過，咁我呢一條線我會 delete 咗佢啦。
嗱呢啲支持咗係支持畫㗎，都幾準啊！見到掂嗰個底彈，掂到個頂又彈。呢度有 SNDK 比較係英文叫 choppy 啦，中文就係即係太好多針啊，即係近期都麻麻地。同埋佢嗰個幅度咧都有成50蚊嘅件，係咯。咁啊，所以呢一隻就唔可以買太大，因為個風險都大嘅 SNDK，同埋嗰個價差都大嘅。跟住到 Marvel 啦，Marvel 又係已經畫好咗㗎啦，係啦，咁樣咯。頂嗰度點解我會畫喺170呢？170嘅整數位啦，雖然啲針上到去170.87，但係170永遠如果有啲針你就盡量揾啲針嘅一個整數位。咁呢一度又係個頂啦，穿過呢一掂到一點兩點穿過唔緊要嘅，因為最近期啊最 update 嗰條線由右邊去到左邊係掂到，唔係穿過。OK，咁呢一度就OK 啦，呢度 OK 啦，呢度亦都 OK 啦。ARM OK 啦，MBIS 呢度可以畫多一條啦。雖然佢係有少少斜嘅，但係拉翻個平均148呢啲位咯，拉翻個平均畫一條咯。因為佢呢度有最尾有支針係掂到嘛，係咯。即係唔好畫太多線，因為太多線眼花繚亂，同埋你太密亦都冇意思。你呢度畫一條穿過咗啊，近期一支陰燭穿過咁啊，呢條唔應該畫嘅，錯嘅。唔好太密，太密你都俾啲空間佢食。即係如果你畫得太密咧，咁第一你呢啲細竹嗰啲針咧就唔作準嘅，反而啲竹越大支嗰啲掂到嗰啲或者越近收市成交量大嗰啲時間就越準嘅支阻力位，係啦。咁我同其他課堂有少少唔同嘅，有啲人話要睇埋一個鐘圖啊、5分日圖啊，咁其實嗱老實講啦，一個鐘同5分鐘其實冇分別嘅，因為每一個鐘個頂都係五分鐘個頂嚟噶嘛，咁你一個鐘嘅底都係五分鐘個底嚟噶嘛，咁冇乜大分別嘅。5分鐘仲可以睇得細啲，不過你就唔好畫咁密啦，係啦，咁啊已經係綜合晒一個鐘同埋5分鐘噶啦，咁樣畫法呢一個方法係啦，LIT 都係啦，掂咗一條啦，兩條啦，呢一個咧就穿咗啦，但係都叫做呢度勉強掂到一條啦，同埋佢係一個整數位，咁我都 keep 起啦。同埋你冇可能881去到843，即係咁遠噶嘛，佢未必行到咁遠。咁你中間如果你要夾硬諗一個支持阻力位，大機會就係呢一度啦，因為掂到一支、兩支、三支、四支，係啦，4個點。咁啊，今日嘅分享大致上去到呢度咯。咁啊，多謝大家。